今日咧8月2號啊，星期日嚟嘅。咁咧就哇，好似用咗一世時間咁樣，都未做完呢度啲嘢啊！現在咧就記載一下先啦。見到你哇，呢好多樹枝而家亂晒龍啊！不過咧都係一個 creative mess 嚟㗎啦。而家喺個過程之中嗱，cut 咗好多樹啊，cut 咗好多啲樹嘅樹幹啊，個樹枝啦。咁就你見到落下底，就用呢一個咁嘅長嘅鋪咧，最長可以伸到15尺。呢個電鋸嚟㗎啦嚇。咁啊呢啲我同阿 Winnie 咁樣 cut 咗啦，咁就 cut 咗呢一堆咧咁嘅樹。呢個係松樹嚟嘅，本來咧闊啲，就佢會遮住咗嗰個屋㗎啦。而家咁咧就 cut 咗好多，而家 cut 到上去我諗有成10幾尺啦，上面咁樣就可以睇通啲嗰個屋嘅外觀，咁啊賣嘅時候會好啲啦。而家呢度一堆二堆嘅樹，咁隔離鄰居嗰個咧，我今日咧幫佢 cut 鬼埋佢，因為佢抌到落去下低嗰度，哇！係阻住晒，撩到人哋。咁呢度哇都唔錯噶啦，差唔多今日咧再用多幾個鐘頭咧 cut 埋咧，就前邊就完成噶啦。咁點樣分工咧？我就負責 cut 啲大樹幹啦，好刺激啊！就喺度下低鋸嘅時候咧，差唔多跌落嚟嘅時候咧，就要走噶咯。因為如果咪搏到落個頭幾廿磅嘅呢啲咁嘅Winnie 嘅工作咧，就落嚟咧鋸咗啲大嘅啲樹幹樹枝落嚟嘅時候，佢就會 cut 開3尺3尺咁樣啦，organize 好佢。咁咧星期1或者2啦，就租架好似呢啲咁嘅大嘅 truck， 就搬去嗰啲垃圾收集站啊，就運去嗰度啦嚇，咁啊唔使人哋搞啦。呢個就係嗰個咁樣。我睇埋後邊，呢度一路我都清咗好多噶啦，清咗好多。呢啲再清多啲啦，因為佢喺嗰個屋頂上面，咁咧就會製造咗好多啲樹葉塞住咗嗰啲去水嘅，咁就要清埋佢。呢度咧你都見到一堆咁嘅 mess 啦，咁我都係會清咗一大堆嘅，鋸咗一大堆樹枝落嚟咧。呢度又係另外一堆，呢度就係呢堆嘢咧，就係從呢一棵咁嘅細樹分咗好多枝，咁撩到上面呢度條電線，咁最好唔好掂住啲樹啲電線啦。咁我就會再繼續清，應該今日嚟講完成晒所有嘅鋸嘅清樹枝嘅工程啦，就 cut 晒樹枝噶啦。呢啲你都會見到，哇係掂住晒啲電線，唔係幾好啊！一落雪嘅時候咧，啲雪整咗落去嗰啲樹枝嗰度咧，同埋樹葉咧，就壓咗落嚟咧，有機會壓冧啲電線嘅，對供電有影響啦。咁所以而家做定呢啲預防性嘅措施先啦。咁咧呢度都會再清啲，咁咧就令到人哋用個 deck 嘅時候咧，哇唔會好似有啲嘢樹枝掂到落個頭都有啲昆蟲啊，哇佢跌到落個頭咁樣，唔係幾好啦，係嘛？個 deck 油咗第一浸油，咁你會見到呢個垂直呢啲咁嘅欄杆咧就未油嘅，咁我會用個噴機再噴埋佢咯。
因為如果用碌咧就太過冇效率啦。如果垂直呢啲，因為側邊呢度咧又要再用個掃去游，咁太過耐時間啦，用噴機咧就會好啲。後邊最後泊車呢度，好多都係嗰啲雜物咁樣啦。呢度咯，又係好多啲樹枝喺度，咁就呢度會再 cut 埋佢啦。就 Good morning, how are you? I'm fine, thank you. Yeah, we're just cutting some